Go！Isaac 早晨，多謝你咁特別嘅安排，今日俾我試呢個係咩啊？J-Tour Dashing，OK？應有盡有，完全有。咁啊，個 engine 嘅力水都好夠，因為又有 turbo 啦，雖然1.5，我最中意最正嘅，因為佢唔係行 CVT gear，所以行 DCT，所以 DCT 就好好多，冇喺度嘈嘈跛，就算佢行到快都係佢嗰個咩嘅聲嘅啫 ，engine 嘅聲 which is 我哋馬來西亞嘅 setup，好似跑車嘅感覺啦。所以咧braking 好實 ，very good。乜嘢我都試晒㗎啦，頭先行 highway 啦，而家翻咗嚟呢度普通嘅路，所以想講咩咧？俾一個讚，唔夠俾佢兩個。Isaac，good job。多謝晒。而家嚟俾我哋朋友睇下啲 features 好嘛？影啲 features 俾你睇下，俾你流口水。哦，另外呢兩粒嘢都俾你打閒啊！呢兩粒嘢你哋估到係乜嘢冇先？我哋俾你估下嚇。呢兩粒嘢，哇 J-Tour， 哇 ，so 佢有 lock unlock， 呢個 auto start， 呢個係power boot， 跟住仲有特別 secret compartments， 就係有呢個鎖匙，所以唔使驚，盡量去用。萬一真係唔記得叉電，唔記得換 battery 都冇問題，係咪？呢啲開到，所以唔使驚話會困住喺個車嗰處啊，又或者入唔到個車出唔到車都冇，因為呢啲門鎖都係傳統嘅，但係傳統都嚟做得好靚仔。OK， 又有 voice command，everything 都有。呢粒 gear 揸到都爽，跟住咧有 Mercedes 嘅 feel， 隻軚呢度所有呢個 knob 就有，佢好就係又有 physical knob， 又有可以響個 swing control， 不單止咁樣 voice command 都有。So 我唔知再想愛啲乜嘢，全部有晒，係挺 stock 嚟啦。最緊要越快越好，應該可以去威下少少啦，嗬。OK， OK，thank you，bye，see you。